一星期一次帶你行勻全個沙田。今日繼續去行山，由大埔道嘅入口出發，去九龍水塘嘅路線相當簡單，山徑環繞水塘一圈。假期都好多人行山㗎，沿路都見唔少馬騮，不過就唔好接觸佢哋。九龍水塘係1910年落成，輸送食水去九龍同埋新界嘅南部。九龍水塘有5項嘅建築物被列入香港法定古蹟，而水塘嘅主壩就係其中之一啦。離開郊野公園之後，嚟到大埔道眺望處，呢度可以遠眺到大圍同顯徑一帶嘅。繼續行埋呢段大埔道，大約半個鐘就可以落返去大圍啦。咁我哋喺呢條路落返山呢，就去到顯徑站㗎啦。